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想教你整一個台式肉燥飯嘅。呢個肉燥飯咧喺我屋企咧係非常之受歡迎嘅，因為咧全家都中意食㗎。嗱，如果食唔晒嘅話咧，你又可以放喺雪櫃 keep 住，咁啊，所以咧呢一個係拌飯涼拌啊！即刻開始做啦！嗱，我呢個台式肉燥飯咧，我就覺得係非常之好味㗎。咁啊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係會用豬皮嚟做㗎。如果你覺得豬皮嚟做會唔會好肥啊？嗱，呢個肉燥飯基本上都係肥㗎啦，你唔好成日食咪得咯。咁如果你真係唔想用豬皮嚟做嘅話咧，冇問題嘅，你照 skip 咗呢個豬皮嘅 part， 跟住嗰啲步驟做咧都一樣得嘅。OK， 不過咧落咗呢一個豬皮係翻唔到轉頭㗎。好，我哋試下做啦嚇。咁我咧就喺街市度咧就買咗啲豬皮啦。咁你咧可以叫呢啲師傅咧將嗰啲毛咧批一批佢啦，然後燒一燒佢。佢已經咧幫我做晒啲嘢㗎啦。OK， 跟住你就預備一鍋凍水啦，然後咧就將啲豬皮咧放落去啦，放開佢放。我捲住咧都係靚啲嘅啫，擺喺度啊。咁啊放去啦。OK， 好啦。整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放啲薑 ，OK， 因為想整走啲味道啊。咁然後咧又放啲葱段 ，OK。其實有少少咧去做花膠嗰個原理㗎嚇。好，咁咧我哋就擺喺度啦，然後我哋就開火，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再用中慢火咧就煮佢20至到25分鐘，跟住咧嗰個豬皮咧就完成㗎咯喎。好啦，經過咗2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個豬皮已經搞掂啦。我哋咧可以攞佢出嚟咯喎，揾個碟攞佢啦。好 ，OK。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跟住咧我哋要將個豬皮咧切細少少啦。好啦，咁啊將個豬皮咧剪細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放佢埋一二角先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個豬皮嘅作用咧，就係一陣咧喺度炆緊嗰個肉燥嗰陣時咧，我哋就會放啲豬皮落去。咁嗰啲膠質咧就喺豬皮嗰度咧滲咗落嗰個肉燥汁裏邊。咁啊等嗰個肉燥汁咧就會黏啲，就結身啲。咁咧係好味好多㗎。咁所以咧呢個步驟我就覺得對個肉燥飯嚟講咧係可以提升咗幾級㗎。咁但係如果你唔做咧都冇問題㗎噃，即係照翻普通就咁炆啊剩啊咁樣一樣 OK 嘅嚇。好，我哋繼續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可以開始煮呢一個肉燥㗎咯喎。不過開始之前咧，介紹下啲材料先。有兩款材料咧，你係一定要有嘅。呢一個咧就係叫做油葱酥 ，OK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啲油膏啦，咁啊黑豆嘅醬油膏。呢兩樣材料咧就基本上咧就係台式嘅肉燥嘅靈魂嚟㗎。咁你冇咗呢兩樣嘢咧，唔係唔得嘅，不過個味道咧就係爭少少㗎。咁啊嗰個油葱酥咧，仲有一款咧就係浸住油嘅。咁你可以去啲台灣嘅雜貨鋪咧都買到㗎啦。咁啊嗰種浸住油嗰隻咧係更加香嘅。咁啊但係咧我就嫌佢太多油啦已經，咁咧我就揾咗一個咧係炸過嚟嘅。呢一個咧我就覺得個味道同樣地好好味嘅。好，嚟啦噃。咁除咗呢兩樣好緊要嘅材料之外咧，咁當然咧就有我哋嘅免治豬肉啦、薑啦同埋葱嘅。嗱，咁你見到我咧晨早就已經係切定啦薑蓉啦同埋葱啦。點解用保鮮紙包住咧？因為咧如果你唔包住嘅話咧，佢哋係會乾嘅。OK， 咁我仲有呢一個黑糖啦、冰糖啦，咁啊仲有老抽、生抽㗎。咁啊呢度咧基本上咧已經係煮肉燥嘅材料嚟㗎啦。預備晒啲材料，咁啊開始做㗎啦噃。好啦，咁咧我今次咧煮呢一個肉燥咧就揀咗一個咧好深嘅平底鑊做嘅。咁啊當然你可以咧用一個普通嘅鑊去做咧，即係中式鑊去做啦。咁點解我揀呢一個平底鑊咧？就因為咧我覺得啦嚇嗰個熱力咧就會均勻啲。好啦，嚟咯噃。而家咧，我哋就整熱咗嗰個鑊啦，唔係太熱㗎嚇 ，OK。咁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咧就係炒一炒呢一個黑糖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我要介紹另一個鑊鏟俾大家睇嘅。Hello， 三眼仔喎。Anyway，喂，佢個柄咧係透明嘅，幾得意呵。好啦，我哋落啲糖啦嚇。
咁你會見到咧，我哋用啲唔同嘅糖咧去做呢一個肉燥㗎。黑糖咧，其實咧就係幫呢個肉燥咧上一上色啦。咁嗰啲油膏啊、成啊、生抽啊、老抽啊，都係鹹味之餘都有上色嘅。咁你會發現咧，我哋呢個肉燥咧就用唔同嘅糖同埋一啲唔同嘅醬油 ，OK？ 咁嗰個味道咧就係因為呢啲唔同嘅糖同埋醬油咧就會有少少層次啦 ，OK？ 我哋咧可以落少少水咧幫手嗰個黑糖咧溶一溶嘅 ，OK？ 少少得噶啦。好啦，好靚仔咯喎！哇，正啊！好啦，個顏色非常之靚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落呢一個豬肉咯喎，繼續用呢一個中上火去做呢件事啦。嗱，你會見到我冇落油嘅，點解咧？就因為咧呢一個免治豬肉咧，我已經一早咧叫佢加多咗啲肥膏去攪爛嘅。假如你唔係中意加咁多肥膏嘅話咧，你就要落啲油落去煎一煎呢一個豬肉啦 ，OK， 好啦，盡量將嗰啲黑糖咧同嗰啲豬肉撈一撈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將個火咧較去中火細少少，咁啊慢慢咧將嗰啲豬嘅油咧就逼一逼出嚟，咁咪再煮一煮佢嘅而家嚇。咁喺呢啲位咧就需要少少耐性啦。好啦，咁啊煮咗大概3分鐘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嗱好多呢啲肉汁咧都出咗嚟啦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放啲薑蓉落去咯。跟住葱花撈勻佢先，好啦，跟住咧就放呢一個油葱酥啦，哇正啊！咁其實咩係油葱酥咧？其實基本上咧係一啲紅葱頭切碎咗，然後炸一炸佢咯，就係咁啦。加咗呢個落去之後咧，哇！呢個肉燥簡直係哇 very good， 已經好香啦，哇正！好，跟住我哋加呢一個醬油膏撈落去啦。生抽、老抽，跟住冰糖，唔使搞到佢溶㗎吓 ，OK？ 好啦，跟住嗰啲豬皮咧，我哋就而家咁樣放喺度 ，OK？ 我哋係要佢啲膠質，令到嗰個汁咧係更加結身，咁就好香啦。咁樣啦，加水，跟住冚蓋。好啦，咁啊等佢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熄細火啦，然後咧就煮佢1個半鐘頭到啦吓，咁啊或者咧等啲水咧再收得好啲啦吓，咁啊你自己望一望啦噃 ，OK？ 大概個半鐘頭到啦 ，OK？ 咁啊而家做啲乜嘢咧？而家梗係嘆杯咖啡先啦，冇咩做噶啦嘛。好啦，咁啊煮咗個半鐘頭啦，及下個肉燥係咩狀態先？哇，正啊！好嗱，我哋首先要做嘅嘢咧，就係咧攞翻走個豬皮先。嗱喺呢個時候咧，啲豬皮咧係好腍噶啦已經，咁咧佢係容易爛嘅，所以你夾起嚟嗰陣時咧要小心啲啦。咁可能有人問啊，可唔可以一齊食㗎？你想咯，其實我就唔會啦。好似有啲誇張，不過如果你中意嘅，你咪一齊食咯，攪爛佢食咯。而家咁樣搞咁啊，啲豬皮連埋一齊食咧，可能仲好食嘅喎。我未試過。Anyway， 哇，已經 feel 到個汁好結啦。好 ，OK， 跟住個狀態係點咧？嗱，我哋撈一撈俾你睇下，超正。撈勻咗佢之後，哇 ，excuse me， 正啊！哇！可以放上飯噶啦喂！哇，好味啊！好好味，真係好好味。嗱，又要講啦，如果你用豬皮去煮嘅話咧，一定係升級好多。唔用都 OK 嚇。你見唔見到我咧係白飯溝咗啲紅米嘅，係咁樣食咧，就我感覺上健康啲咯。OK， 喂，呢一個咧其實咧都唔係太難煮嘅啫，真係一兜過都煮晒㗎啦嚇。OK， 呢一個台式肉燥飯，希望你都可以跟嚟煮下啦嚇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或者 like 埋，最好 like 埋啦我嘅 Facebook page。Thank you， 食飯啦喂。
my god！